咁10年靜待呢個錢，咁你話吸唔吸引呢？所以呢個 property 咧一定要睇一睇同埋拍一拍啦。哇！呢間屋咧就唔怕唔得啦，其實幾靚嘅呢間屋喺 Manchester，但係一個 stone building 嚟，見到係黃色嘅，就係一個3房嘅 terrace 咯，咁就叫200K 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 property 咧就可以做到呢個 housing association 嘅 long lease 嘅，咁亦都會有一個嘅 housing association 咧係肯 take up 呢個 property 咧就係租呢一個80磅嚇每一間房嘅，所以大家計到數啦嚇，80乘翻個房數乘翻就52就係嗰個租金啦，租10年，咁咧又唔使俾水電煤喎，之後嗰個housing association有負責去做埋個維修，咁所以呢個錢係差唔多靜待㗎啦。即係當然啦，有少少嘅 expense， 譬如話 building insurance 啊、屋頂嘅維修啊咁樣，但係其他都係嗰個租客去負責嘅。咁10年靜待呢個錢，咁你話吸唔吸引呢？所以呢個 property 咧一定要睇一睇同埋拍一拍啦。關注 Jackie，令你喺英國地產少走彎路。